兄弟之外咧，你都傳咗俾你仔仔喎，係咪啊？即係佢都幾中意音樂。其實就唔係話特別傳嘅，不過都會傳授啲武功俾佢㗎。係咯。其實佢好得意嘅，佢有跟我學唱歌嘅。直頭係佢自己 book 我嘅，佢話爹哋星期五有冇時間同我練歌啊？喂，其實好難得，因為其實譬如我教琴咧，以前好難教自己小朋友㗎，你真係會會扯火。佢好中意呢樣嘢嘅。咁我細個唯一即係叫做培養佢嗱，佢咧隻手指咧又唔係好靈活，變咗佢係學唔到琴。咁我見佢不如叫佢學打鼓啦。其實佢好細，5歲到就俾佢打鼓。咁開頭咧，我見佢打鼓都覺得佢冇乜天分。因為我覺得咧，太苛刻。唔係因為唔係我教佢，我見到個老師教佢咧，我戥個老師慘咯，即係跟住呢個動得都打唔到咁打。好彩啫。我即係我會好，你要求太高啊！我會覺得嚇。即係 Mary have a little lamb 我都打唔到。你睇人哋個5歲就好勁，睇自己個仔5歲。係啊，我覺得人哋好勁。咁啊，諗住都等佢，即係其實都係俾佢中意啦，俾佢玩啊！因為我都冇諗過俾佢考試。其實到而家都冇考過一個即係打鼓嘅試，咁啊俾佢玩咯。咁點知咧？佢而家近呢幾年咧，我覺得都打得幾好。因為佢嚟咗加拿大之後咧，我俾佢當時 join 咗一間學校咧，就打鼓嘅學校咧，就除咗打鼓之外，就有得夾 band 嘅。係呢個都好重要。係啊，咁佢又同人夾下 band 啊，咁有個唱到走晒音嘅主音啊，有個彈吉他彈到有少有甩啊咁啊，幾個甩埋一齊咁啊就 OK 喎，咁啊俾佢玩咗幾年，我又覺得佢有進步啊。咁而家甚至乎我覺得佢打好多歌咧，佢會自己中意咧。佢會聽住，跟住佢自己執咯。可以自己執到鼓，係咯。咁同埋佢又中意唱歌咯，即係就係唱，全部都唱啲流行曲啦。咦，未來嘅公碩良喎！係啊，一路打一路唱。咁我想知道你教佢嘅時候，或者佢 book 你一堂嘅時候，嗰個 chemical 係點㗎啫？你之間佢會好謙虛咁樣啊？冇，咁咪就係問，因為我會同佢講，我話我其實我話你爹哋好忙嘅。即係唔係？我話俾佢聽，我話如果你要想唱，你要約我。要認真。係啦，即係你唔可以話無端端話要唱咁唔得噶嘛。咁我真係要預個時間俾佢噶嘛。咁所以當然係唔會收佢學費啦，或者記住啦，記帳啦。係啦，第時佢做暑期工要還錢。咁但係咁，我覺得佢有心學嘅，我都好願意教佢嘅。咁同埋佢學唱歌嘅時候，我又覺得佢係好開心。同埋我會教啲佢 basic 要練聲嗰啲咯。咁同埋，但係佢而家把聲啱啱轉緊。係啊。佢由佢好細個咧，乜嘢高音都唱到，而家佢話爹哋點解我啲高音唱唔到嘅？我話你轉緊聲，我話保持即係個技術可以練住個技術先。係啦，咁跟住就我話你第時用得到啲技巧，你就會把聲即係穩定咗就可以 OK 啦。係啊，係有個良師。